美玲，你就叉住條腰留喺度，等我過去得啦。乜搞到裝義肢咁失禮啊？呢個未來世界尖端嘅科技，你唔識咁多噶啦。做咩你？誒，係喎，呢個就係未來世界粗口手勢，你未人見過噶啦。好唔得吧？條鏈咧？冇帶，錢同女我都帶唔走噶啦，我淨係想聽啲真心話啫。我人品點啊？其實你人品都算唔錯噶啦。咁我有鬚靚啲定冇鬚型啲啊？算罷啦你，你點解係要揾我嚟屈？因為你夠重。我咁正義，你唔怕我翻嚟懟冧你睇下小新你報仇嘅咩？唔係啩？就憑你？咁又係，你同佢哋又開賭檔，又走粉，又食黑錢又剩，唔預我都心淡噶啦。我冇走粉同開賭檔啊，係佢哋自己被撈噶咋。哦，咁啊即係嘥洗黑錢啦。3個人都唔夠分，懟冧佢好應該嘅嗬。咪就係咯。咁啊抵你發啦！你扮我扮陳慧敏去冧佢哋，阿太點解我套衫嘅 size 你啱嘅咧？兩套嚟㗎，傻仔。好，由頭問過，點解你咁愛麥基華？佢死咗之後，你係都要嚟攞翻條鏈？每一件事都總有原因。你哋咪拍拖，係咪情侶？有冇搞過嘢？一定有啦，撩尾。佢咁肥，你唔怕食到爆血管啊？其實上年喺檀香山，我已經同佢訂咗婚。哦，明 Sir 你上電視啦？邊度？邊度？唔使揾啦，個鏡頭喺嗰度。佢唔係陳美玲，佢係陳美玲驚人系列嘅1872333。我哋頭先所講嘅所有嘢，佢經用微波直播全香港開闢咗個電視機，包括 Times Square 嗰部同埋所有嘅飛機手機啊！你老味啊！好。我話晒都係警司啊！你哋內務部捉鬼流仔做馬騮戲，點都要單聲我聽㗎。Sorry sir。我台灣一定要揾到鄭偉明。玫瑰園，真係有玫瑰園啊！唔准將佢交走。我應承過機械人，佢幫我扮嘢，我就應佢預言喺玫瑰花入邊死嘅喎。跟我走啊！走啊！你做乜打人隻腳叫人走㗎？美玲，你俾我去啦！你打我隻腳白鬼咩？好痛啊！係啊，知你應承過我嘅嘢係咪會做？我冇應承你喎。哎呀！下一支行啦。美玲，你保重啦。我一支。